各位早晨，劉文社工。今日係春分，春分係一個好特別嘅日子。凡係大家睇到個景呢，都知道呢度係爭取靈灰庵安置所。咁即係話咧，好多人嚟拜山，尤其是新山咧。新山咧喺今日咧就已經最後一日咧拜新山㗎啦。如果錯過咗今日咧，今年之內咧新山咧係唔可以拜祭嘅，到出年清明先至可以拜嘅。咁所以好多人都唔知，咁但係好多人都知啦，當然咁所以咧呢度相當之墟冚，話排隊排到嘻嘻冚冚啊！咁個好多孝子賢孫啦，係咪？咁集齊今日啦，有3個月前約定拜到就拜，拜唔到就 OK 啦。咁冇辦法啦，你要揾食，你今日平日嚟噶嘛，你攞唔到假。咁星期六日係點咧？私家車固然准入啦，咁樣咧就會有封路嘅。咁冇計啊！咁你搭公共巴士，一係搭的士，一係搭巴士，無論你搭咩交通工具咧，都相當之多人嘅。咁冇乜辦法啦。咁扶老攜幼。咁頭先個上車嗰人先頭部隊就拎咗四個衣包，咁跟住話司機去爭取啦，不過未得住喎，我而家要等人喎。聽到佢爭取，梗係等佢啦，即刻同我排等佢。你上嚟坐低先啦，擺低咗啲嘢先啦。我哋係舒服等佢啦。佢話唔好意思，我阻你做生意。我話唔係啊，多謝你啊。哇！喺出邊呢個時候10點至12點邊有生意㗎？9點半開始冇乜生意啦，到11點半、12點半先啲幼稚園放學，先有些少生意嘅咋。跟住就到2點半到4點半又冇生意啊。咁4點半之後咧，咁交更，咁可以做一啲交更冇乜車，咁做一啲客。咁跟住就到5點半到7點半做埋呢輪咧，成日就冇客㗎啦。基本上係經濟低迷啊，唔係低空經濟啊，係經濟低空，冇經濟少，冇生意，空空如也，虛空啊，簡直係。咁所以梗係努力爭取喺度排隊啦，大佬。哇，冇位都梗蝕等搏唔使吉車出去啊嘛，搏翻100零200蚊咁樣一程，咁真係搞掂摩利啦。